大家好，歡迎嚟到石迦麥德語補習社 A1 德文考試嘅準備課程。嗱，你睇得呢段片咧，估計都係準備緊 A1 嘅考試噶啦。咁啊，你嗰個動機係點呢？我唔清楚，可能想過嚟生活啊，或者係想讀書啊，點都好啦嚇。但係我諗共同目標我哋都係有嘅，就係希望可以喺 A1 嘅考試嗰度攞到一個好嘅成績嚇。咁所以呢，我哋事不宜遲，即刻講一講。我哋如果係要準備 A1 嘅歌德嘅考試嘅話，喺閱讀呢一部分，我哋有啲乜嘢要留意？如果我哋將呢一個 A1 嘅試卷咧，當係一個單元咁去睇咧，冇咁簡單嘅，因為咧閱讀咧原來係會同寫作咧係結合咗一個試卷。咁呢度咧考試嘅時間咧，一共係會有45分鐘，而閱讀咧係佔咗其中嘅大概25分鐘嘅。第一個資料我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其實A1啊嘛，講到明啦嚇，即係第一個我哋要應付嘅水平嘅考試咧，其實佢嗰個閱讀嗰個題型咧都好簡單啊，都係一啲是非題或者係喺 A 同 B 兩個選擇入面揀一個嘅啫。咁所以咧，即係你白撞嘅話，理論上都會有50% 中嘅嚇，睇你好唔好彩啦嚇。OK， 咁所以呢度唔使擔心啦嚇。第二樣嘢咧就係佢講話即係會分成兩個部分，就係閱讀同埋寫作啦。咁閱讀嗰部分咧，仲有3個部分嘅。咁有邊3個部分咧嚇？第一個部分咧我哋分析下先，佢嗰個試題個形態係點咧？就係佢係有2段嘅短嘅文嚇，可以咧係一個 formal 嘅文即係叫做書信啦嚇，或者係 informal 都可以嚇。咁informal 即係朋友之間嘅書信啦嚇。咁喺呢一度咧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係選擇題嚟嘅啫啊！你揀咧佢嗰個描述嗰個文章入面嘅一個意思嘅嗰個句子，究竟係正確定係錯誤，你淨係要剔嘅啫。咁有5題嘅。好啦，咁到第二部分咧，咁我哋嗰個內容係啲乜嘢咧？係10個所謂嘅 Anzeigen 嘅咁即係一啲簡短嘅呢個廣告或者係一啲告示嚟嘅啫。咁每一題嘅開始去寫出嚟嘅時候咧，都係會要求你係揾某一個資訊嘅。即係例如話我要知道究竟天氣係點，類似咁樣嚇，即係佢會話俾你知，要求你係要係 information 嚇。咁然之後你就喺2個嘅 Anzeigen 入面咧，揀一個係真係俾到嗰個 information 你嘅一個即係版本啦嚇。咁所以呢度係選擇題 A 同 B 嘅啫嚇。咁亦都係有5題嘅。再落去第3部分咧嚇。咁咧就嗰個文本嘅類型咧，係我哋喺度叫 Informationsschilder 嚇，咁即係話一啲告示牌嚟嘅啫。即係例如話你喺德國行街咁樣見到有個商鋪或者有啲告示牌掛出嚟，嗰個形式好簡短嘅嚇，好簡短係啦。咁嗰個考試咧，咁佢開頭咧就會俾一個 Situation，俾一個場景嚟嘅，話俾你知咧呢個告示牌喺邊度出現啊。然之後咧，你就要根據嗰個告示牌上面俾你嘅資訊咧，去決定佢問題嗰句 statement 咧嚇，陳述句咧係啱定係錯嘅啊。咁呢度又係選擇題，正確同埋錯誤，亦都係1/2嘅機會咧撞嘅話都會撞中嘅嚇。好啦，咁我哋大概知道佢嗰個考試嗰3個部分嗰個係點嘅題型啦嚇。咁你哋可能會關心計分嗰個模式啊，呢個唔係太重要啊，但係都等你哋知一知啦嚇。咁我哋3個部分夾埋有15題啊嘛。咁歌德會點樣計分咧？佢就會將呢個15分咧乘翻一個 factor 咧，就係 1.66 嘅。咁你乘完出嚟咧就係有25分滿分的話嚇。咁所以咧你就係啦。呢一個咧就係讀寫聽說1/4嗰個25分佔嗰個分數出嚟嗰個計算嘅方法嚇。咁如果要合格嘅話，當然就係要有60成嘅分數啦。我哋講完呢一個考試嘅題型同埋計分嘅方式之後咧，我諗我先要俾多啲即係佢嗰個考試嗰個題目嗰個特性同埋有啲提示俾你去即係有一個感覺先嚇。即係我頭先講嘅嘢都係一啲好基礎嘅introduction， 你知道嘅形式未必係幫到你考試咁，所以而家我哋入獄啦，講一講考試嗰個特徵同埋有啲咩提示我係俾到你嘅嗱。喺呢度如果我哋講下第一部分咧，佢係有2篇短文噶嘛嚇。咁我有講咗啦，呢2篇短文通常都係啲書信或者 email 或者係我手寫啲俾啲朋友嗰啲筆記嘅，都有可能咧係 formal 少少嘅短文，即係例如話係書信啦嚇，咁有可能嚇。呢一度咧嗰個內容咧個主題通常係咩咧？關時間字 Design 關
一啲約會時 termin 啊，或者係一啲簡單嘅根據一個日常生活嘅題目去做一個溝通 communication 嚇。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我俾大家嘅提示就係點咧嚇，你咧係喺 A1 嘅時候，你上堂嘅時候啊，如係掌握咗呢啲termin 啊，或者 treffen 啊，或者係即係一啲日常生活 Alltag 嘅一啲詞彙嘅話咧，你內容上你係唔會話理解唔到嘅啊，因為佢個所謂嘅文其實都係幾廿個字嘅啫嚇。咁但係記住 termin、treffen、Zeit 呢啲咁樣嘅相關嘅詞彙一定要學得好好嚇。OK， 另外有一個提示咧，嗱，其實呢個題目要講嘅可以好深入嚇，但係喺呢度一定要掌握咗呢啲你學咗嘅字，佢係會有啲乜嘢同義詞或者近義詞，Synonym。嗱，呢個題目我講到去A2 啊、B1 啊、B2 啊都會好深入咁講。其實好多時候閱讀理解咧，佢冇可能會直接用翻佢喺個文本度出現嗰個字，之後再喺個問題再重複翻啦。如果係咁嘅，叫 photo hunting 啦，就唔叫 lesson 啦，係咪先嚇？咁所以喺度你如果喺學習嘅過程咧，係有呢一個咁樣嘅關注，有呢個 awareness 嘅話咧，其實係會令到你去做閱讀嘅時候咧，嗰個即係難度係會降低嘅。OK， 嗱，我呢度咧有兩個例子俾大家嚇。第一個例子咧就係，例如話佢要講一個時間嚇，我哋睇一睇啊，阿拉伯數目字寫出嚟12加個冒號加36。再加個 Uhr，咁我哋喺德文讀咧就話 12:36啊，呢個我相信都好清楚啦嚇，係咪先嚇？呢個係即係報嗰個時間嘅最直接嘅方法嚟嘅。但係佢有可能咧就係個問題或者文本咧用兩個唔同嘅 version 啊，咁咧就唔講 12:36，而係喺嗰個對話又好，即係我哋而家 focus 喺閱讀啦嚇。咁佢喺個文本入面咧，可能就係要寫 halb eins 啊，即係佢話12點半。咁呢個即係時間點樣講咧？呢個唔係我哋討論嘅話題，但係我想俾個例子你，就係你要識喺呢兩個講法之間去做一個轉換嘅。亦都係可以咧喺個文本入面咧出現咗我等你喺邊度等你我喺火車站等你，但係幾時啊 Vormittag ？Vormittag 咁嘅講法，咁有可能咧，咁佢就喺個問題度講話佢等佢咧就係12點之前或者係9點鐘咁樣嚇，咁9點鐘當然係屬於呢個上晝嘅時段啦，係咪先嚇？咁所以咧呢度呢啲咁一 pair 嘅呢啲咁嘅同義詞或者近義詞咧，大家一定係要留意嘅係一定要識嘅。咁其實咧第一個部分咧，第二篇短文咧同第一篇短文咧嗰個主題都即係一樣嘅，有可能佢係即係比較 casual 啲informal 啲朋友之間嘅書信啦嚇，咁。喺呢度我又亦都再講多一次係啦，兩個嗰個文本同埋呢一個問題用字可能係唔一樣。呢度我再多幾個例子俾大家例如話呢度我有寫到Wochenende。有可能咧，佢係即係寫 Wochenende，但係喺嗰個問題入面，佢就話：喂，嗰個 party 係咪Samstag或者係 Sonntag 啊？喂，咁你星期六日，咁即係 weekend 啦，係咪先嚇？咁喺呢個情況下咧，你就記得兩者係相通嘅。如果係兩樣嘢係要你揀話啱定錯，咁你一定要講啱啦嚇。係啦，咁喺嗰個文入面咧有可能佢係用 Samstag、Sonntag，你問題用 Wochenende 呢個咁樣嘅 trick 咧。大家要知啦嚇，即係我而家同你講咗嚟嘅，哇，好 obvious 嘅，但係你冇人同你講，你可能未必即係睇得清楚嚇。好啦，咁然之後我哋仲有呢個 Leute， 有可能咧佢係唔係講 Leute 喎？佢喺嗰個文本嗰度咧就寫 Leute， 但係個問題咧佢就話 Freunde 或者係 Kollegen 即係呢個朋友同事或者係即係 familia 咁都有可能嘅，係咪先嚇？咁呢啲咁嘅全部都係人嚟噶嘛，係咪先嚇？OK，咁仲有喺遲啲嘅我哋去做嗰個摸卷嘅時候，都會見到一啲例子，佢就會講話draußen 咁呢度咧就即係室外啦大家應該都學過噶啦咁就有可能咧又係個問題咧，佢就唔係講 draußen 呢個字，而係講 im Garten、im Park 呢啲咁嘅講法咁你喺個花園度或者係公園度，咁你已經唔會係叫室內噶嘛，咁即係室外啦，咁即係 draußen 啦咁所以喺呢度咧。綜合嚟講咧，想提供翻一個學習或者係解題嘅技巧，我哋叫 Aktivierung 咁即係呢度咧就係叫做一個叫激活嘅過程。你係見到嗰個句子，見到個主題
見到個生字嘅話咧，你其實係要 actively 咁樣去諗下，究竟佢有啲咩關聯字係有可能會出現嘅。嗱，到你學到咁上下咧，即係考完試之後，或者係你學到係 A2 啊、B1 啊、B2 啊，甚至即係 C1、C2 啦嚇，你會somehow好似見到個文本，你就知道佢問題嘅用字會係用邊個，因為 A1 佢走嚟走去都係呢啲 pair 嘅，咁所以呢度咧我未必俾得晒全部嘅 pair 你，但係你去做摸卷又好，你去做學習嘅時候咧，記得有呢個心態，係要學呢啲同義詞同埋近義詞，到你考試嘅時候一見到個字咧，做一個活化啊，咁你就知道哦，有可能咧佢係會出現嗰個 pair 嘅另一個字嘅。好啦，咁我哋而家轉到去呢個第二部分啦啊！呢度第二部分咧，我哋喺呢一個做呢個lesson 嘅考試嗰度咧，有啲乜嘢嘅特別嘅地方要注意咧？嗱，首先咧，佢係每一個考題咧都會有一個特定嘅場景嘅。因為你講話呢個眼齋嘅咧，即係佢係有啲咁嘅短嘅告示或者係即係資訊嘅話咧，佢一定係會俾一個 situation 你，叫你話喂，如果我而家要知呢樣嘢，或者要去呢一度，或者係要知道嗰個商鋪幾時開啊，等等等等啊，即係關於啲地點啊、時間啊、呢啲咁樣嘅資訊啦嚇。咁你就一定要即係投入去嗰個場景啦，唔使講啦嚇。有樣嘢想話俾大家知，佢入面嗰個資訊量咧，其實係好少嘅。嗱，因為佢咁濃縮啊嘛，佢成個都係一個咁樣嘅廣告啊，咁所以咧你就要係睇翻佢嗰個 situation 入面咧，佢有邊啲嘅關鍵字啊 Schlüsselwörter。到你睇到嗰個關鍵字之後咧，你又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咧，你聯想翻啲相關嘅字詞嚇，喺呢一度嗱，我哋用一個例句啊去睇一睇，即係摸卷啊啲例句咧，我之後就未必會同大家睇。但係呢度咧，我哋而家有一個咁樣嘅 situation，佢就話：喂，我而家要知道嗰個 information 個資訊係關於咩咧？係 Wetter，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連接到咧，佢有個 regnen 呢個字嚇，落雨。咁即係話佢有可能咧，就喺個問題度問你，有啲乜嘢 information 我要知，我要知道嗰個天氣係點嚇，聽日天氣點啊，今日天氣點啊 weather 點啊。咁然之後咧，如果佢喺嗰個即係嗰個Anzeige入面嚇，或者係一個短嘅 information 入面咧，佢有提到 regnen 呢個字咧，咁你就好清楚係駁到啦嚇 regnen 落雨啊。或者係用第啲形容詞啦嚇 ，sonic 啊呢啲咁嘅講法啊，sunshine 嚇陽光普照呢啲咁嘅字你都知道咧，你做咗個 active 用，都關呢個 wetter、das wetter 字嘅嚇。咁呢個咁樣嘅邏輯上嘅 linkage 咧，就會係令到我哋去判斷到究竟呢一個咁樣嘅information 係咪符合考題嘅需要嘅嚇。係啦，咁所以喺度咧就代入咗個角色啊。代入咗個 situation，然之後你又見到個邏輯上嘅 linkage 嘅話咧，咁其實你就好容易去即係揾到個答案㗎。嗱，最後我仲想講一講喎嚇，你哋考試或者讀德文嘅時候，有陣時會有個完美主義嘅習慣，就係話哇，哎呀死啦！入面喺嗰個Anzeige嘅入面有啲字我唔識啊，咁點算啊？咁即係我而家做唔到啦，唔會嘅。A1 咧佢係有一個 list 好清楚咧，叫你識邊啲字，邊啲字係要識，邊啲字唔使識。但係佢仍然會係揾一啲你唔使識嘅字或者唔應該識嘅字咧，都放落去考題嗰度嘅喎。咁你話哇，咁即係玩我啫？唔係呢啲咁嘅字咧，如果佢係對於 A1 嘅學生嚟講係太難嘅話咧，佢照放落去咧，佢係好清楚嘅要求就係話，就算放咗落去，你唔識呢個字都唔會影響你解答呢條題目嘅即係嗰個判斷嘅。OK 咁所以呢度咧見到唔識嘅字咧，唔好理佢住先嚇。當然啦，有啲重要嘅字你唔識，你真係冇乜冇 cap 嘅話，咁呢個又係後話啦，唔講啦嚇。但係呢度我想同大家講一講最後呢個 point，見到唔識嘅字咧，唔需要驚嘅，好正常嘅。咁呢度我用翻頭先嗰個例題啦嚇，又例如話係佢喺呢一個嗰個資訊入面咧，嗰度寫住 Wetterdienst 咁呢個 Dienst 呢個字你唔知喎嚇，咁可能一個服務咁解，有啲似 service 嚇，即係話我有啲天氣報告嘅呢個服務去話俾你知嚇。然之後仲有 Warnung 呢個字同英文嘅 warning 都好相似啦嚇。Warning 呢個字咧就係有警告嘅意思嘅，都係或者係佢仲有加呢個字Klima
Klima 呢個字咧就好似英文嘅 climate 啊，咁即係都關天氣事嘅。喺呢一度咧，我哋喺嗰個information 喺嗰個 Anzeige 入面咧已經見到呢啲咁樣嘅字嘅話咧，然之後佢係例如話喺個問題就會例句，我唔 exactly 記得佢點問啦，就係話聽日會唔會落雨啊？咁你好清楚，你就要去查 Wetterdienst 啦，你睇下有冇啲落雨嘅 Warnung 啦，你睇下今日或者聽日嗰個 Klima 或者係 Das Wetter 啦係會係點嘅啊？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清楚嘅例子illustrate 翻我頭先講話嗰個即係邏輯上嘅關係嚇。咁呢度仲有第二個例子係第6題嘅考題嚟嘅嗱，等陣我哋睇mock卷，我哋又會見到啦。咁佢就先喺嗰個 Anzeige 嗰上面寫住咧就係 Hotel Pension Schiff。咁呢一度，如果我哋寫咗呢一個咁樣嘅information出嚟咧，你好清楚咧係見到佢係先講咗 hotel 同埋 pension 咁即係酒店或者係度假屋咁嚇，然之後佢加咗個引號落去 ship 即係話係船，叫做船即係有啲似香港嗰啲海景酒店係唔會有海景噶嘛，呢個船酒店我唔知點解佢叫船，係咪成個酒店好似船咁我唔知嚇，但係唔重要，個重點咧係我哋知道佢其實係一間酒店嚟噶。但係佢喺個考題嗰度咧，有可能係問你真係有關啲船嘅嘢。咁佢呢度上面嗰度就有個 shift 呢個字去 fit 你啦。但係咧，喺嗰個第二個嘅 information 嗰度，你要揀埋 A、B 嗰度，佢係有可能會寫咗 Abfahrtzeiten 呢個字嘅。咁 Abfahrt 呢個字咧，我哋喺學呢個交通工具或者係講嗰個即係 Termin 我哋講話，喂，我幾時係開出嗰架火車咁約咗人幾點呢個 Abfahrt 呢個字咧，就係話個火車開出嘅時候咁再加埋齋呢個字，即係開出嘅時間啦咁唔係淨係火車喎，船咧我哋都可以 Abfahrtzeit 巴士都得。總之開出嘅時間咧，我哋都可以咁講。咁所以喺呢度咧個 Fahrt 明顯係同呢個行程有關，一個 trip 係咪先咁 Abfahrtzeiten 咧就係開出嘅時間。咁如果你要講話，喂，我而家真係要講我要去個 boat trip我要去即係搭船咁你揀上面嗰個定下面嗰個，好明顯就會揀下面嗰個啦咁咧唔係話見到 shift 咧就即刻九衝就話，係啦啱啦係船嘅關事啦唔一定嘅好。咁咧，而家我哋去咧就去到第三個部分啦第三個部分我又講咗係 Informationsschilder 咁指示牌。咁同第二部分一樣啦，係個資訊咧係十分之濃縮嘅非常之濃縮淨係一個牌就得一句起兩句子嘅啫，係咪先係啦。咁喺呢一度咧就都係要留意翻呢樣嘢，好多人 miss 㗎，因為咧佢係寫完嗰個牌啫，下面都會同你講話喺邊度會見到嘅咁佢喺咁嘅情況下，你唔留意佢喺邊度出現到，有陣時咧對於你理解咧係會有少少打折扣嘅咁所以呢樣嘢要留意翻啦然之後咧仲有我再講一次呢樣嘢咧又係啦，成日都係咁嘅啦，就係考題入面嘅字同埋佢嗰個 information shield 出現嘅字係未必會一樣嘅。如果咪就係好似我頭先咁講photo hunt 啦，你淨係咁樣圈上面有下面有咁樣有陣時可能 fit 你添即係講船講 shift 呢個字咁你以為見到佢就一定係啦唔一定嘅咁所以呢度咧又係再嫌我長氣都好，再講多次OK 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嗰個例子啦咁睇mock卷嘅佢有個例句例子第0題咧佢就會講咗個 situation 就係話 Sprachschule Sprachschule 咁即係語言學校咧 Sprache 呢個字大家識啦 Schule 呢個字大家都識啦，只不過係做咗一個新嘅複合詞出嚟啫咁所以咧咁佢我哋去做頭先我講個 Aktivierung 諗啲乜嘢咧可能係喂有個 course 我想去報名course 我哋想約個時間Termin 或者我哋點樣去學校咁呢啲都有可能係會即係我哋諗到嘅同埋講話 Deutsch 或者係 Lernen 呢啲咁嘅字，全部都關呢個 Sprachschule 事。做咗個activation 先係啦，然之後咧我哋睇下考題同埋 Informationsschilder 咧，佢都係有寫咗一個地址嘅，叫 Beethovenstraße 23有呢條街貝多芬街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喺嗰個問題嗰個場景同埋嗰個要判斷嗰個statement 嗰度咧，見到 Sie finden uns jetzt finden 呢個字你揾到我哋啦要 find us 係啦，類似咁嘅講法啦。咁同埋呢一個Sprachzentrum 呢個字
佢就zum Deutsch lernen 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個咁樣嘅對應嘅Sprachzentrum 然之後 zum Deutsch lernen， 然之後 Beethovenstraße， 然之後就 finden， 你見唔到又係有呢啲咁嘅邏輯上嘅 linkage 嘅。咁喺度咧我諗可以做一個少少嘅總結第一部分再講多次，兩段短文可能係 formal 嘅書信或者係 informal， 通常都係 informal， 唔會寫得好深入嘅你考試嘅時候一定要熟翻啲相關嘅詞彙同埋啲表達嘅手法，例如話講時間講 termin 一啲日常生活嘅 communication 呢啲一定要嘅係啦。咁搭車搭船約時間嗰啲，我幾點到你等我 warten 呢啲咁嘅字記住同義詞係要識唔同嘅一對對嘅同義詞嘅。咁第二部分同埋第三部分咧，有啲乜嘢嘅tips 咧，又要再同大家講咧，就係記住佢有喺嗰個問題同埋喺嗰個information shield 又好，定係嗰個 Anzeige 都好咧，佢都係我哋要揾佢個 Schlüsselwörter 出嚟㗎，嗰啲 keywords 出嚟。然之後咧，係要睇下兩者有冇關係，去做嗰個 Aktivierung，諗下，係 Wetter 同埋 Regen 究竟有冇關係咧？有嘅，咁我哋就會揀佢嚇。咁你見到喺嗰個例句咧，就會見到另外一個 Anzeige 嘅係講 Concert 呢個字嘅。咁 Concert 呢個字即係 concert 啦，同 Wetter 有冇關係咧？冇嘅。咁我哋就會傾向揀嗰個 Regen 嗰個做係一個合適嘅 Anzeige 嘅。好啦，咁然之後我最後唔關呢兩個部分嘅一個小 tips 或者總結嘅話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嚇。首先留意翻時間嘅分配先你有15題要做嘅，所以如果有一題唔識嘅話咧，飛咗佢先，唔好糾纏啦。即係如果大家喺香港考過試，我諗呢啲咁嘅嘢你都知啦係啦。咁所以你除開咧，佢每部分係8分鐘多啲咧，即係一題就係1分鐘左右嘅啫。如果你仲有啲時間要 check 下咁你一題預1分鐘嘅話，其實就係啦，已經係頂到盡㗎啦咁所以如果有一題咧特別難嘅話，你話即係諗咗30秒都完全毫無頭緒，咁你不如唔好做住OK， 好咁即係呢度係咯唔識嘅飛咗佢先啦咁可能翻最後突然靈光一閃，叮咁你知道個答案咧會㗎真係考試呢啲好難講講完嗰個總結同埋小 tips 之後咧，我哋去準備嘅時候要有啲乜嘢心態同埋有啲咩準備嘅技巧咧喺呢度。第一樣嘢，無論你係做任何有關考試嘅練習或者做嗰份摸卷之後，做完之後最重要係要 review 翻自己點解做錯，甚至做啱咗你都要諗點解你做啱咁樣先係會提升到你德文嘅能力嘅。你係要通過反省，係呢一度原來呢一 pair 佢個意思係咁樣配合嘅，唔係我嗰種諗法。即係呢一度咧，我通常係 review 個練習嘅用嘅時間係起碼係 double 甚至 triple 甚至更加長嘅時間都唔緊要，但係 review 先係你進步嘅過程嚟嘅咁所以記住啦，做完就唔好就咁算，要做 review。仲有。你喺考試嘅時候咧，呢個係你可以話係每個人有唔同嘅 preference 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你有陣時唔好太過掛住淨係睇個短文嘅內容係點，而係你睇咗個問題究竟想問你啲乜嘢先，因為始終你最後都係要答嗰個問題嘛。咁佢有2篇嘢，咁佢無論點樣講都好，你都係要做一個問題嘅比較。咁喺呢一度，我如果睇咗個問題先，我心入面知道，我要 focus 係個方向，大概係要揾啲乜嘢嘅話咧，咁我 scan 嗰個文本嘅時候咧，就個速度可以快啲啦。即係呢度唔關事而家要睇呢樣嘢喎見到關事嘅話，我就再俾多啲時間去睇下，究竟係咪真係關事，係咪真係個啱啦，係個答案啦。咁呢一個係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就算我考到 C1 C2都好，我都係中意咁樣做嘅。但係有啲人係話唔得㗎，我咁樣睇唔到個文本，我冇個 overview，我完全係即係唔可以帶住一個 concept 去揾一樣嘢，我一定要睇晒先，之後我再睇個問題去審視翻我頭先我睇咗啲乜嘢咁。OK， 你可以咁樣選擇，但係我自己同埋我好多學生都係 prefer 睇咗問題先嘅咁所以呢度大家諗下呢個問題究竟係咩模式會適合你？而家我連嗰個準備嗰個方式我都同大家講咗啦咁所以喺度咧，大家咧就可以睇翻呢一個PowerPoint 入面咧係已經 link 咗去呢一個歌德學院官方嘅網站咧，入面咧係有一份 A1 嘅 mock 卷嘅。咁
嚟緊呢一個嘅影片咧，我哋呢個 introduction 已經講晒啦。我哋真係個好核心嘅地方就係咩咧？我哋就係做一個詳細嘅分析啊，去拆解翻我哋去解題嘅時候要有啲乜嘢嘅思路嘅嚇。咁所以咧download嗰份 mock 卷啊，做print 出嚟做一個 reference，然之後一路睇呢個影片嘅時候，一路同我去諗下究竟點解我哋要即係咁樣去揀個答案啦嚇。嗱，呢度再講多次啊。做筆記，話翻俾自己知，解翻俾自己知點解我係要揀呢個答案嘅啊！好啦，嚟到咧呢一段影片咧，我哋就真係實戰咁樣去睇一睇，究竟呢一個 A1 嘅考試嗰個卷入面係會要求大家係做啲乜嘢咧？嗱，為咗等大家可以更加容易咁去理解佢嗰個要求㗎。我呢度咧有個做法，就係將成份 mock 卷咧，去由頭到尾做一次。咁喺呢度咧，喺上一個影片已經同大家講咗，睇一睇個 mock 卷，download 翻呢一個 PDF 咧，我哋就可以一齊咁去睇下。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就去睇一睇個 mock 卷有啲乜嘢問題。嗱，咁我哋講翻第一部分先啦嚇。咁我哋逐題考題咁去分析。嗱，第一個考題咧，係有一篇咁樣嘅即係我哋睇翻佢。呢個 email program 我都唔知幾時嘅事啦嚇，你睇佢個樣似 navigator 嗰啲嚇，不過唔重要，我哋唔好理佢嚇，我哋要睇下佢嗰個一開始個收款嗰度嗰個題目咧嚇 Hello Lee， 然之後咧佢去到最後咧佢就係講 Karin 呢個人嘅，咁即係話一個朋友之間嘅書信啦。如果你知嘅話咧，即係Karin 呢一個咁嘅講法咧，就明顯係一個即係親密嘅講法，即係朋友之間嘅講法啦。Lee 呢個我就唔係幾清楚啦嚇，即係聽落似一個姓李啦嚇，唔知佢係咪中國人啦？重點就係個考題咧，佢話 Lies Zug kommt nach halb eins an 啊。呢一度咧，我哋講話個時間咧就係 halb eins 啊，即係話呢一度咧，我哋係12:30啊。記住德文呢個時間嘅講法咧係向前睇嘅嚇，即係話仲差半個鐘就會到1點咧，我哋就會話 halb eins，即係12:30啦。好，咁喺呢度我哋都好清楚啦，我哋喺上一條影片嘅時候已經有講咗，就係lesson 佢背後嗰個動機唔係要你 photo hunting，即係佢喺個呢一份 email 都好肯定唔會出現 halb eins 呢個字，但係佢又會唔會出現啲類似嘅講法咧？咁啊會好清楚嚇。第二個要留意嘅即係一個重點係個問題嗰度講話 Lies Zug 啊，咁呢個咁嘅寫法咧，其實係德文入面 genitive 嘅寫法啊。咁你話喂，會唔會好難啊？其實同英文嗰個apostrophe s 嗰個用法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呢度係講緊Lee 嘅火車啊，即係佢搭嗰架啦嚇。好啦，咁喺短文入面嗰度咧，會有啲乜嘢 information 我哋係攞到出嚟咧？咁首先佢係 Hello Lee，即係話阿 Lee 咧係收件人啦。然之後佢呢一度佢有講到話 Dein Zug，咁即係 Karin 同佢講，咁其實即係呢個 Dein Zug 即係 Lies Zug 噶咯嚇，即係我哋好清楚個 information 喺度係 match 到嘅。然之後咧，佢喺個文本入面咧，第2行已經講咗啊，就係話係12:36啊，咁即係話12:36。嗱，你睇翻嗰個問題嘅話咧，佢就係話係12:30之後嚇，佢係用咗 nach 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啊。咁12:30之後再配合翻呢個 halb eins 嘅話，係唔係啱咧？咁啊好清楚係一個對應嘅講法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咧係會話呢一個考題啊嗰個問題同埋佢文本咧兩者之間係夾，我哋就會 tick richtig 正確嘅。好啦，而家我哋分析下第2題咯。咁我哋用翻同樣嘅文本嘅，咁佢嘅問題係講咩咧？就係 Karin wartet den ganzen Vormittag vor der Auskunft。同樣道理，我哋又去即係 decode 咗先嗱。我有講過 A1 咧，佢有個好多嘅呢一個題目啊，其中一個題目咧就係講嗰啲 termin 啊或者 treffen 啊，咁呢啲個 warten 啊呢啲咁樣嘅字咧必定會出現嘅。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呢度 ganzen Vormittag 喎，佢用咗呢個 Vormittag，咁亦都係 indicate 咗我喺嗰個上一次嗰個影片嗰度，佢係唔會可能直接講翻呢樣嘢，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呢一個讀題目嘅時候已經有一個咁樣嘅 awareness 噶啦嚇。好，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考題啦嚇。咁佢呢度 Karin 係邊個咧？咁好清楚啊！我哋頭先話係寄嗰個email 嗰個人啦。而呢個ganzen Vormittag咧係
廣東話去講嘅成個上午我講咗，佢會轉一轉個講法，然之後再問你係唔係啦嚇。咁啊，即係 Vormittag 嘅話，其實12點之前嘅嚇。咁所以我哋要留意下有冇啲12點之前嘅講法啦。好啦，咁啊喺呢度呢個短文咧，佢如果我哋睇翻嗰個時間嘅話，佢話 Ich bin ab 12:15嚇，或者呢一度有可能咧，佢就係話嚇 Viertel nach 12啊，呢個亦都係一個德國人講呢啲咁樣嘅搭3搭半搭9嘅時候，佢都有啲特別嘅講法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好清楚佢話warte auf dich 嚇，佢用個 warten 呢個講法咧，其實係同嗰個問題係一模一樣嘅。然之後佢就話係 up 喎嚇 up 呢個字咧係由嗰個時間開始，即係話之後啦嚇12:3之後先去等。咁呢個12點之後嘅係唔係 Vormittag 咧？係唔係嘅？係同佢完全係相反嘅。我哋12點之後咧，我哋叫 Nachmittag 嚇。咁所以呢度好清楚係嗰個時間上係有矛盾嘅話，我哋就會揀錯誤 falsch。好啦，而家我哋睇一睇第三題啦啊！咁啊第三題咧，佢就已經用第二個文本咯。咁呢個文本咧就唔係一個即係 formal 嘅文本，都係一個朋友之間嘅一個少少嘅筆記同埋書信啦嚇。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個考題先啦嚇。Ralf hatte am letzten Wochenende Geburtstag。嗱呢個嗰個問題咧有兩個有關即係嗰個語言上要留意嘅嘢。第一樣嘢佢用 hatte 嘅 hatte 呢個字咧你哋未必熟悉嚇。如果喺 A1 嘅程度嘅話咧我哋用 haben 呢個字咧佢嗰個過去時態嚇係叫 hatte， 好似英文嘅 have 同埋 had 嘅分別嘅。咁第二個大家要留意嘅地方，佢話 letzten 啊 letzt 呢個字咧，其實同英文嘅 last 咧，亦都係相似啦嚇。咁所以咧係好清楚呢樣嘢已經發生咗啦嚇。咁係啦。咁然之後你睇一睇個文本嘅話咧，咁佢就會講啲乜嘢咧？佢第一句其實已經有講咗嚇。Am kommenden Sonntag habe ich Geburtstag。嗱，你見唔見到呢度 haben 同埋嗰個問題個 hatte 咧，其實已經有少少唔一樣啦嚇。嗱我哋好清楚呢一度咧時間上可能係會有少少即係矛盾嘅地方，但係你睇一睇我喺上一個影片嘅時候已經有講咗啦。佢話 Sonntag， 然之後嗰個問題咧佢係寫 Wochenende 嘅 Sonntag 同埋 Wochenende 兩者係夾得埋嘅，Samstag都係嚇。咁所以喺度雖然呢一個地方係啱啦，但係我哋睇一睇啦嚇。佢話係 am kommenden Sonntag 嚇。喺呢度咧英文咧我個 the following 即係嚟緊嗰個coming 已經係嚟緊嘅啦。即係其實呢個位就同廣東話都一樣，嚟緊嘅星期日嚇。咁同呢一個頭先嗰個 letzt 嗰個講法係點咧？係啱啱好相反。從佢嗰個 haben 同埋 hatte 咧，亦都睇得出嘅。咁所以呢度咧，只需要咧見到佢呢個喺時態上面同埋呢一個 comment 再加 let's 嗰個邏輯上面嘅矛盾咧，我哋就知道佢係錯誤嘅。好啦，而家我哋睇下第四個考題啦第四個考題咧，佢呢度咧佢就個問題亦都係用翻同樣嘅文本啦。Ralf hat nur 2 oder 3 Leute eingeladen 咁呢度咧我講咗，如果係講 Termin 或者係講 Treffen 嘅話咧，有一定嘅主題嘅生字係一定要識嘅。例如話係 einladen 呢個字咧代表 invite 咁佢個名詞咧係 Einladung 即係有封信係邀請你去某啲 party 嘅話咧，就一定會用呢個字嘅。咁佢呢度咧佢用咗nur 2 oder 3 Leute。咁我當初個 focus 咧用翻係上一個影片嘅諗法嘅話，佢會玩嘅同義詞同埋近義詞咧，我嗰陣時就認為佢會唔會 Leute 佢會轉成呢一個 Freunde 或者係Kollegen 或者係 Familie 咧。咁喺呢度咧，我哋睇翻個文本咧發現咧佢係有寫咗呢一個嘅講法咁係喺呢度用咗 Es werden viele Leute da sein，即係喺呢個文本嘅中間嗰度咁我哋見到呢度咧，佢就同嗰個 viele Leute咧，同嗰個文本入面個 2 oder 3咧係有一個相反嘅意思Leute 佢都係用翻 Leute， 咁所以你好容易對到嘅但係嗰個 viele 同埋嗰個2 oder 3咧，其實係完全相反兩三個係點會多咧多㗎，即係10個8個先至要多㗎嘛好清楚相反我哋係揀 falsch 錯誤嘅。好啦，我哋而家睇睇第5個考題啦Die Party findet draußen statt 用翻同樣嘅文本啦。咁呢度有3題咧，都係會針對翻第2個文本去做嘅。好啦，而呢度咧，我哋有 Die Party
同埋有一個 tausend 呢兩個好重要嘅元素嚇。咁即係話我哋喺睇下個文本入面有冇對應一個 party 嘅字同埋 tausend 嘅字，而佢唔會直接用翻嘅。嗱，有可能佢直接用翻好似頭先嘅 loiter 啦，但係即係佢要考你嘅時候，好多都會轉一轉嘅。好啦，我哋睇一睇個文本啊，個文本咧最後嗰句咧，嗱嗰個3、4、5咧3條問題咧喺呢一個考試嘅過程咧，佢嘅問題都係跟翻嗰個文本嘅順序嘅，即係話你睇咗第一題、第二題嘅話咧，你其實上面嗰啲文本唔係幾使理嘅，即係上半部分需要再翻頭睇嗱。咁所以我哋喺嗰個文本嘅最後嗰個部分咧，我哋會見到佢有一個講法Wir wollen nämlich draußen im Garten feiern 喺呢度咧，佢係用咗乜嘢字去講咧draußen im Garten 即係話佢已經係用翻同樣個字啦。佢哋係咪想喺出面咧？係冇錯 draußen 即係好似英文嘅 outdoor 咁佢講埋添啦，喺花園啦咁啊，即係呢個information我哋有咪有都冇啊，就對解題係完全冇影響嘅。但係個重點就係個 die Party 呢一個字咧，我哋係點樣可以用一個對應嘅講法咧？就係用 feiern 呢個字呢個字咧就慶祝好似英文嘅 celebrate。咁大家亦都係要識嘅即係呢個 Geburtstagsfeier 同埋 Geburtstagsparty 咧，呢兩個字咧係一個同義詞、近義詞嘅一 pair 嚟嘅咁所以呢度好清楚，亦都係會揀正確嘅。好啦，咁我哋第一部分嗰5題咧，根據嗰兩個文本咧，已經係做晒，咁所以咧，我哋就入去第二部分又係逐題分析。第二部分咧又講咗啦，係會有2個 Anzeigen 咧，然之後我哋就睇下究竟嗰個situation佢話俾你知你想做啲乜嘢，或者攞啲咩 information 嘅時候，然之後要根據翻邊一個題目邊一個 Anzeige 咧去攞到你想要嘅嘢嘅。嗱喺呢度我哋睇睇個考題佢講咩啦佢就話 Sie möchten mit dem Schiff auf dem Rhein fahren 咁呢度咧好清楚個講法 mit dem Schiff 同埋係 fahren 嘅咁即係話你係要船啦 Schiff 呢個字同英文嘅 ship 係一模一樣啦咁fahren 呢個字咧就係一個即係配合呢個交通工具去即係搭船嘅話，我哋用fahren用呢個Auto我哋又可以用fahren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左邊同右邊呢兩個 Anzeige嘅會俾到啲乜嘢嘅資料俾我哋啦左邊咧佢寫咗Hotel Pension Schiff 咁喺呢度好明顯啦我哋喺上一個影片已經講過咁如果呢度有個 Hotel Pension Schiff 呢個咁嘅講法，講 hotel， 然之後佢個 Schiff 係咁樣引號嘅，即係咩啊？即係有間酒店叫船酒店我有講過，就好似香港啲海景酒店係冇海景噶嘛係啦，一樣應該都唔係幾關船事嘅但係佢呢度有啲即係 information 話俾你知大概佢講咩。佢話Einzel- und Doppelzimmer 咁 Zimmer 呢個字喺 A1 嘅時候講屋企都會講啦Zimmer 咁佢話 Doppelzimmer 即係 double room 啦即係又可以住到2個人。好明顯咧呢度同係酒店或者呢個 pension 係有關嘅咁我哋問一問啦，喂，呢度有冇真係講到有關搭船嘅嘢咧？呢度咧係冇嘅，咁所以我哋估計咧 A 就係錯嘅。睇翻右邊 B 嘅 Anzeige 咧，呢度咧佢就有寫咗 Rheinschiffer 啦呢個字啦咁同埋嗰個問句上面佢有呢個 Rhein 呢個用字咧又一樣嘅喎，佢話 auf dem Rhein 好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睇清楚，佢話有Rüdesheim Koblenz 咁Rüdesheim 呢個地方未必出名啦但係 Koblenz 咧科布倫茲咧就可能你哋有人聽過一個幾靚嘅地方嚟嘅。但係重要係咩咧 Abfahrtszeiten 呢一個 Abfahrtszeiten 咧係講話佢開出嘅時間咁咧我哋喺上一個影片嘅時候已經分析咗Abfahrt 呢個字咧係同你揸出去嗰個出發嘅時間咧，嗰個講法一樣嘅，船又有，火車又有咁所以喺呢度好清楚，我哋係會揀右邊嗰個，因為佢有講咗你要俾幾錢啦，同埋佢船開出嘅時間。嗱喺呢度，我想岔開少少嚟講啦你對於德國嘅認識咧，如果係唔係淨係局限喺語言度咧，你解題咧都係會有着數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呢一啲地方，例如 Koblenz 或者係 Rhein 萊茵河，其實大家都應該聽過啦我住呢個位都好近萊茵河嘅，咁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去即係睇風景嘅一個可能性啦即係你講下河嘅風光點都一定有。嗱對呢啲嘅咁嘅嘢係即係有認知嘅話咧
你去考 A1 都會有幫助咁，但係呢個冇得強求啦嚇，即係你都呢樣嘢相輔相成咧。你學德文好嘅，你就睇多啲有關德國呢個國家嘅一啲文化嘅資料，咁你對德國嗰個文化認識深入咗㗎，你德文又會相應地會有幫助嘅嚇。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今日要討論嘅問題嚇，咁所以咧我哋繼續去睇埋下一個考題啦。OK， 好，咁喺呢一度咧就我哋睇一睇。講咩咧？佢話Sie möchten Deutsch in Deutschland lernen 嚇，咁喺呢度咧就講話你想學德文喎嚇。Deutsch lernen 喺邊啊？喺德國度嚇。咁呢個考題嗰個好重要嘅information就係你要學嘅係德文，同埋喺邊度學咧？喺德國學啊。好啦，左邊咧佢就會有一個城市咧，你見到啦，嗰個講咗個地，即係個城市出嚟，再加埋嗰條街嘅街名嚇，即係話呢個係德國人寫地址嘅方式嚇。Dresden Prager Straße 4嚇，咁你留意翻呢一個咁樣嘅地址嘅寫法嚇。特雷斯頓 Dresden 嚇，咁又係好似我頭先咁講，認識德國嘅地理嘅一啲大城市啦嚇，肯定係有幫助嘅。咁佢就列咗4個語言出嚟喎，佢有講 Deutsch、English、Französisch、Russisch， 咁然之後亦都係講咗有啲價錢啊，有啲 course 啊，有個 Die Schule 啊呢個咁嘅講法嚇，個 language school 介紹翻佢個語言學校啊嚇。咁左邊嘅話，我哋見到呢啲咁嘅資訊啦。咁我話唔知喎，右邊佢講咩咧？右邊嗰個咧就好清楚，佢話 Sprachkurse für Deutsche 啊，喺呢度咧就係話係俾德國人嘅。OK， für 用 für 呢個字係 for 你話有冇服務嘅人群係德國人？咁然之後咧，仲有咩咧嚇？Spanish auf Mallorca 咁呢個馬略加群島咧係西班牙，即係德國人好中意去嘅度假勝地啦或者 English auf Malta 馬爾他群島咁喺呢度咧好明顯咧有冇 Deutsch 咧係冇嘅，即係佢都係教語言，但係 for 德國人同埋係去第啲地方度學嘅，好清楚咧係唔係我哋嘅要求嚇？我哋唔係德國人咯，係德國人你點會考 A1 咧？係咪先嚇？咁所以好清楚。我哋講緊嘅答案咧係 A 即係呢個 www.sprachenfuchs.de 嘅。好啦，嚟到第8題啦。咁個問題咧就話 Sie möchten ein Zugticket im Internet kaufen 呢度有2個好重要嘅資訊，一就係 Zugticket 買嘅飛係火車嘅 Zug， 第二個係 im Internet 咁喺呢度我哋有個已經有個思維，即係如果你對於呢個 A1 個考試嘅模式係熟，或者你德文有翻咁上下程度咧，我有講過嗰個 Aktivierung， 你去激活你腦入面一啲思維嘅話，呢度我講話 Zug 嘅話，你諗起啲乜嘢咧肯定係諗起 Abfahrtzeiten 啦，我哋講咗，或者係講 Bahn Deutsche Bahn 德國鐵路，即係呢個大家有對我有認識都知道呢樣嘢係好唔德國嘅，即係我講過好多次成日都會遲到嘅有呢個 Deutsche Bahn 啦有呢個 Zug 啦，有 Abfahrtzeiten 啦仲有好多唔同嘅字。咁然之後你講下 im Internet 嘅話，即係咩咧？就可能係講 online 佢唔講im Internet 都有可能嘅睇下你對於呢啲咁嘅概念嗰個聯想有幾大呢樣嘢練到翻嚟。好啦，咁而家我哋睇一睇左邊同埋右邊兩者有啲乜嘢分別啦。左邊咧佢話 Deutsches Reisebüro 呢個 Reisebüro 咧即係旅行社咁解咁然之後咧我哋睇下佢有啲乜嘢啦可以 book 啦佢話 Ticketbestellungen und Reservierungen für Flüge 唔關我哋事啦。Flug 呢個字即係飛機咁解Deutsche Bahn OK 好嗱，而家我哋知道咧喺左邊咧呢一個 R 咧係會有呢個 Deutsche Bahn 即係班即係 Zug 嘅一個火車飛可以買嘅。然之後佢話24 Stunden Service 24小時服務德國人就唔會24小時凍喺度為你服務嘅，咁所以佢下面都寫咗 Ticketbestellung Bestellung 呢個字咧，其實係由個動詞嚟 bestellen 呢個字咧，亦都係 A1 一個你去買嘢或者係即係去講價錢嘅時候咧，一定要識嘅字 bestellen、kaufen 呢啲咁嘅字咁所以呢度咧，佢話係可以 online book 一個火車飛咁似樣噶啦我哋睇下右邊咧，佢係有間公司Reisedienst GmbH 咁呢個 GmbH 咧即係認識德國少少商業嘅用字都知道咧係好似個有限公司嘅講法咁唔深入咁講啦，呢個字點解你哋唔使知即係見到 GmbH 你知道係有限公司 limited 咁樣咁就得噶啦咁佢有講到
ticket service， 喂，買到飛喎係咩咧？但係佢又寫咗 theatre、concert Busreisen 咁喺呢度咧有冇呢個班或者係 Zug 嘅任何嘅用字咧？係冇嘅，佢淨係賣呢個劇場嘅音樂會同埋呢個巴士嘅飛，所以喺度咧好清楚冇賣火車飛我哋就會揀呢個左邊嘅 Anzeige， 即係 A 啦。好啦，而家我哋睇下第9題先。第9題咧呢度咧嗰個問題係咩咧嚇？Sie möchten Informationen über den Bodensee， 又嚟啦，Bodensee， 博登湖呢一個咧又係你如果有認識嘅話咧，有一個好靚嘅地方嗰個湖咧係夾咗喺瑞士、奧地利同埋德國嘅3個國家中間嘅一個交界嚟噶即係都好多人會想去嗰度亦都風景都好靚誠意推薦大家去個重點咧就唔係講即係嗰個 Bodensee 有幾靚啦我哋就係話個問題就係話要 Information über den Bodensee即係話 about 我哋去講話有啲一啲資訊係圍繞住呢個地方嘅話咧，我哋睇一睇左邊同右邊有啲乜嘢分別嗱，你睇一睇左邊嗰度左邊嘅話咧，你係會見到Touristeninformation Bodensee 佢話遊客嘅資訊咁其實咁樣睇已經似樣噶啦。咁你有啲乜嘢嘅資訊可以見到咧？你見到Urlaubsort放假嘅地方咧，度假嘅地方咧 ，hotel service 有關酒店嘅服務啦或者係 Ferienwohnung Ferienwohnung 呢個字 Wohnung 大家識啦但係 Ferien 呢個字咧就同 fire 有啲似啦即係話係度假屋咁所以左邊嗰個都好似樣啦。我哋睇下右邊嗰度有啲乜嘢嘅嘢，我哋可以睇得出嚟啦。係啦，呢度佢話 Hans Hortenmeyer 一個人名冇乜特別Hans 係啦。咁然之後佢話 Ferienwohnung am Bodensee 佢而家呢度好明顯淨係見到 Ferienwohnung 呢個字，佢有冇第啲 information 咧？係冇嘅，所以佢係雖然有 information， 但係淨係講緊佢自己嘅 Ferienwohnung佢有幾多間啦？佢個價錢係幾多 price 啦點去聯絡佢啦？好明顯咧係唔會係我哋要揀嘅答案我哋就會揀 www.bodensee.de 分鐘呢個網站都有，大家可以去睇睇係啦 OK 好用 Navigator 開啦根據Navigator 真係犀利OK 好，而家我哋就講下第10題嘅考題啦。第10題嘅考題咧，我哋睇一睇啦佢而家呢度 Sie sind in Wiesbaden und möchten mit dem Zug am Mittag in Hamburg sein。呢個問題咧就真係幾難頂下嘅。點解佢唔用嘅字未必係特別難，但係佢係有好多地方啦，你未必知啦即係我有講咗，你識德國嘅大城市肯定有着數嘅。Hamburg 呢個漢堡大家點都知啦啩但係咧好清楚，你要分析下而家你係喺 Wiesbaden 嘅 Wiesbaden 呢個地方就喺即係法蘭克福附近啦，求其啦，唔好理佢啦當我哋唔識啦其實佢都有嘢可以講嘅然之後咧，我哋就仲有講話möchten mit dem Zug am Mittag 咁而家好清楚係搭火車啦然之後咧佢話 Mittag 即係中午咯，咁就要喺 Hamburg 再講多次，而家你喺 Wiesbaden， 然之後咧你就想中午嘅時候搭火車去到呢個 Hamburg，OK 理解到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就要好清楚咁樣睇一睇佢其實兩個時間表咧個日期都一樣，都係2月17號但係時間上咧，我哋咧好清楚，上面嗰度佢話係 ab Hamburg 同埋個晏，然之後咧佢係開出嘅時間係中午嘅，下面 B 嗰個地方佢就話 ab 咧就係由 Wiesbaden 係朝早8點09分咧，去到12點40分，中午嘅時段咧係到咗漢堡嘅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嘅 information 令到我哋判斷到一定個答案咧係會係 B 嘅。點解啊？你睇一睇上面佢話 ab Hamburg and Wiesbaden， 即係話從漢堡出發去 Wiesbaden， 好明顯就已經係唔成立啦。因為我哋而家話我哋喺 Wiesbaden 想去呢個 Hamburg 嘛，所以你知道 ab 同埋 and 嘅意思嘅話，其實已經呢度好快已經可以答到啦第二樣嘢，我哋睇翻個時間嘅話，你諗下而家我哋如果係搭 A 嘅嗰個connection。方向調轉咗啦，個時間都係我哋出發嘅時候係 Mittag， 但係去到咧已經係16 Uhr 52係下晝嘅4點52分㗎啦咁亦都唔符合我哋係中午到達嘅要求咁所以呢度咧好明顯咧係即係
A 係一定唔會啱啊，我哋就會揀 B 嘅嚇。出發嗰個地點係 Wiesbaden 啦，目的地係 Hamburg，到達嘅時間亦都係12:40咧，亦都係中午，咁所以咧全部都啱晒，我哋好清楚係揀 B 嘅嚇。好啦，話咁快就已經去到我哋閱讀嘅第3部分啦，最後5題啦。咁呢一個第3部分嘅第1題咧，即係第11題啦嚇。咁係一個我哋要重點分析嘅題目嚟嘅，因為佢嗰個呈現翻我之前有同大家講過嘅技巧，呢啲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嗱，而家我哋睇一睇先啦嚇。佢嗰個文本我有講咗，佢係Informationsschild 嚇，即係個告示牌咁啊，即係你見到個框框啦嚇。個地點啦或者個情景咧就係 In der Sprachschule， 喺語言學校入面有呢塊牌嚇。咁記住呢個地點係 Sprachschule 喎，再下面咧佢就仲有個問題嘅講法嚇。In der Sprachschule können Sie etwas zu essen kaufen 嚇，咁你好清楚佢嗰個地理位置係對到啦嚇，係啦，好啦，而家我哋睇一睇啦。Können Sie etwas zu essen kaufen 嗱，咁喺呢度咧 können 咧能力上嚇係做唔做到啲嘢咧嚇，即係 können 有咁嘅意思啦，冇打 verb 啦嚇。然之後咧 kaufen 咧嚇，即係關錢事啦嚇。然之後 zu essen 咧就估計會同啲食物有關嚇。好啦，咁而家我哋睇一睇咯嚇。佢嗰個問題我哋讀咗，我哋而家讀一讀嗰個 Informationsschild 啊，就或者 Informationsschild 喺呢度寫啲咩啦嚇。In der 10 Uhr Pause bekommen Sie an der Rezeption ein Frühstückspaket, belegte Brötchen und Getränke für 2 Euro。嗱，好啦，嗱呢度咧我哋而家睇一睇啦嚇，究竟嗰個兩個文本之間有啲咩關係？嗱，首先呢度。佢話有個 pause 咁喺語言學校度好清楚啦，好正常啦嚇。佢話 bekommen 啊 ，bekommen 啊，佢話會得到一樣嘢嚇。其實你獲得一樣嘢咧嚇，同個 können 嘅意思上面係有吻合嘅嚇。你獲得一樣嘢，即係你可以攞到一樣嘢，可以買到一樣嘢啦，就會獲得啦，係咪先嚇？咁呢度咧佢仲有講話 Frühstückspaket 啊。嗱呢個字咧後面 paket 呢個package 啦，好簡單啦嚇。Frühstück 呢個字先係我哋重點，記唔記得啊？我哋喺個句子入面咧係會有呢一個 essen，etwas zu essen 啊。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有 Frühstück，仲有 Brötchen 呢個字啊。你見唔見到呢度係又係好清楚係有關字嘅？去到最後，我哋講話 kaufen 同埋嗰個 2 Euro 啊，意思亦都係互相緊扣嘅。咁所以喺呢度咧好清楚咧係每一個句子入面個 können 同埋個 bekommen 係有關啦，然之後咧你講下 essen 咧同個 Frühstück 有關啦 kaufen 咧同嗰個2 Euro 都係有關嘅。咁你咁樣對到咧，你就好清楚，我哋係要揀 richtig 嘅。嗱呢度仲有少少嘅 information 啦嚇 belegte Brötchen 呢個字咧 belegen 呢個字叫鋪咁解，即係話呢個係一個佢嘅過去分詞嚇，就話已經鋪咗嘢嘅一啲麵包嚇。咁喺呢度有張圖啦，大家去睇睇啊。呢個亦都係德國人咧好中意食嘅一樣嘢，即係你去例如話你嚟德國做嘢噶嘛，你去上嗰啲 training 啊成啊，咁啊佢哋未必會即係中午噶，即係真係出去食飯噶嘛嚇，咁成日都會買呢啲 belegte Brötchen，或者你去行下街你肚餓咧都可能會買個 belegte Brötchen 咧嚟食嘅嚇，咁所以喺度咧就呢樣嘢，如果你哋對德國嘅文化地理位置熟之外咧，對佢飲食嘅文化有少少認知啊，又係會幫到你嘅嚇。不過呢個位你就算冇嘅，你都知 Frühstück 同埋 Brötchen 啦，係咪先嚇？咁所以唔識嘅話都答到嘅嚇，識嘅話要有啲親切感啦嚇。好啦，而家我哋睇下第12題嘅考題咯嚇。佢話 an der Post 啊，咁喺呢個郵局嗰度喎。咁佢嗰個問句係咩咧 ？Es ist Samstag Nachmittag 啊，呢個字好長，但係其實都係話 Samstag 星期六 Nachmittag，即係話咩咧？即係話12點打後嘅時間 ，OK 啊，下午。Sie können auf der Post Briefmarken kaufen 嚇。咁呢度咧就話可以係喺嗰個郵局嗰度啦，買到呢個 Briefmarken 即係郵票啦嚇。咁而家呢度好明顯呢個Informationsschild 寫咗 Öffnungszeiten 嚇，呢個亦都係 A1。我哋講係超級市場啊，或者去 Geschäfte 嚇，即係去啲唔同嘅商店嗰度咧，要識嘅字嚟噶。Öffnungszeiten，öffnen 呢個字即係開。打開咁解，加個 Zeit 啊 ，opening time 啊，呢度都好容易去理解啊。咁又估下咯喎，嗱喺呢一度咧，佢好清楚，佢話 Samstag Nachmittag，即係 Samstag 啊。佢喺呢度嗰個 Informationsschild 係有講 Samstags 呢個字嘅，即係佢加咗 s， 令到佢變成一個adverb 啊，即係都係講緊星期六啦。佢話開嘅時間係8點去到12點，朝早8點到12點。朝早8點到12點，我哋叫咩啊 ？Vormittags。而家佢話啦。我哋係呢個 moment 係星期六嘅 Nachmittag，
咁你話買唔買到郵票啊？咁你唔好同我講話佢冇開門，你點買咧？係咪先嚇？咁所以唔 work 嘅嚇，係啦。星期六下晝呢一個郵局係冇開，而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嚇。即係好多德國嘅商鋪或者郵局咧，星期六有陣時唔辦公，就算辦公咧都係去到中午嘅啫嚇。咁即係好慘嘅，星期六應該要休息噶嘛。如果5天工作週的話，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喺度都好清楚係會揀係錯誤嘅，你係買唔到嘅。好啦，睇下第13題啦。13題地理位置 Bahnhof 啊，咁然之後咧嗰個句子入面寫咗 Sie können hier Zigaretten rauchen。嗱 können 呢個字咧其實係幾 tricky 下嘅。嗱我哋知道 können 呢個字係一個Modalverb啊，即係一個情態動詞啦。有können 啊、wollen 啊、sollen 啊等等等等呢6個嘅情態動詞。喺呢度咧 können 咧其實喺德文有2個解釋嘅。第一個係講你能力做唔做得一樣嘢，例如話係Ich kann Deutsch sprechen， 我係講到德文嘅，有能力講嘅。或者 können 咧都係話可唔可以啊呢個位，例如話係你可以問人哋 Can ich 乜乜乜乜啊？咁呢個位咧你其實問緊咧 Am I allowed to？ 其實一個更加直接嘅用法咧係用 dürfen 呢個字嘅。咁但係呢個 können 咧係有呢2個咁樣嘅用途，大家可以去留意翻。所以佢嗰個陳述句就係 Sie können hier Zigaretten rauchen， 即係喺明顯係 Bahnhof 啦，係可以係俾你食煙啦嚇。Zigaretten cigarette 嚇 rauchen 呢個字係 smoke 呢個字就未必大家識，但係 Zigaretten 呢個字我諗大家都估到啦嚇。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睇翻個 Informationsschild 話 Auf dem gesamten Bahnhof， 唔好理佢 gesamt 唔識啊，即係其實成個嘅火車站咁解嚇。但係呢度 Auf dem Bahnhof ist das Rauchen verboten。verboten 呢個字係由 verbieten 呢個字嚟嘅。verbieten 咧係代表即係禁止咁解，其實亦都好似英文嘅 forbidden 啦，係咪啊 ？forbidden 係咪啊？係好似嘅嚇。咁所以喺呢度咧佢話Bahnhof 係唔俾你食煙 ，Rauchen is verboten forbidden。咁所以呢度咧，如果嗰句陳述句子話你可以喺度食煙嘅話，好明顯係錯嘅嚇，因為喺呢度 können 同埋呢個 verboten 兩者係矛盾嘅，咁所以喺度咧，我哋係會揀 falsch 錯誤。好啦，而家係第14題嘅問題啦嚇。第14題 Eingang Restaurant restaurant 咁呢度好清楚，關啲飲食嗰啲咁嘅事噶啦嚇。好，咁喺呢度就睇睇佢嗰個問題啦嚇。Heute Abend können Sie in diesem Restaurant tanzen。好啦，呢度Abend嘅話咧，我哋佢都估到㗎啦，又係好興嘅，即係例如話即係9點到12點咁就係 Vormittag， 然之後咧就12點到6點鐘就係呢個 Nachmittag， 好中意玩呢啲咁嘅嘢啦。所以喺度我估計佢 Abend 咧又係會有啲講時間，要你自己 convert 翻 Abend 係等於即係24小時制嘅邊個鐘數嚇。咁喺呢度咧佢話睇一睇佢嗰個 Informationsschild Heute in Bavaria Bavaria 巴伐利亞即係拜仁啦嚇，Bayerischer Abend 咁喺呢度咧佢就話係一個拜仁式嘅晚上嚇，係咪先嚇？佢就會有啲乜嘢提供咧嚇 Brezeln Weisswürste Sauerkraut 呢3個係嘢食嚟噶。要講嘅咧就又係有關德國飲食文化。你唔知啊，其實你都唔影響啊。我講咗 A1，佢唔會全部寫晒嘅字，你都一定要識嘅。唔識係正常嘅。Brezeln 呢個嗰塊嗰個餅乾啦嚇，即係我唔記得就叫柳紋餅定係求其啦。你知你知㗎啦嚇，係啦。咁然之後個 Weisswurst Wurst 呢個字即係腸嚇，即係白腸啊。咁呢個白腸咧就係啦，大家都要留意下啦嚇，即係喺巴伐利亞或者係Oktoberfest 嘅時候，成日都有機會食嘅 Sauerkraut 嚇。咁呢度酸椰菜嚇，咁呢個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翻我 blog 度睇下，我都有講過呢個 Sauerkraut 嘅嚇。咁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啦，唔知嘅話我哋睇翻呢度，佢係講咩咧嚇？佢話 ab 20 Uhr Tanz 佢呢度用咗個名詞喎 ，Tanz 即係咩咧？Dance 係啦，即係英式嘅發音dance 跳舞啦咁其實佢同嗰個動詞 tanzen 係完全係即係餅印咁樣吸出嚟，佢就用咗第二個方式去寫啫。佢話 ab 20 Uhr 即係夜晚8點鐘，咁係唔係 Abend 啊？咁梗係啦。咁所以呢度咧佢係有呢個音樂咁有冇音樂我唔理啦嚇。Volksmusik 重點係佢話20 Uhr對應翻係 Abend， 同埋個 tanzen 咧係同個 tanz 呢個名詞又係一對應，所以好清楚呢度係揀 richtig 正確嘅。
好啦，去到最後一題，第15題啦。咁喺呢度咧，我哋見到個場景咧係 Haltestelle 嚇，咁即係呢度係停車站，停咩咧？唔知，估計咧我哋係巴士㗎啦嚇，即係講 Bushaltestelle 咧，德國人都會成日咁樣講嘅。咁而家個問題就係話 von 23 Uhr bis 1 Uhr fährt kein Bus。喺呢度咧，佢話23點，即係夜晚11點啦，去到第二日嘅深夜1點鐘咧 fährt kein Bus。嗱，呢度俾少少額外提示一下。德國人咧，佢講一啲名詞，佢如果要 negate 佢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係會使用呢一個即係 kein 呢個字去做 negation 嘅。咁呢個我已經有講咗喺我嘅教學入面，或者係我嘅影片課程，或者係我做嘅 live 嗰度已經有講咗好多次啊。希望大家記得嚇。咁所以係冇車冇車嚇。然之後我哋又睇一睇啦嚇，佢嗰個 information schild 係講咩咧嚇？佢話 in der Neujahrsnacht Neujahr 新年 Nacht 即係嗰個夜晚即係新年嗰晚除夕應該叫冇錯啦咁佢喺呢度咧，佢話 Busverkehr bis 23 Uhr und von 1 Uhr bis 5 Uhr alle 30 Minuten。佢喺呢度咧佢時間上係點樣去玩咧？佢就話由呢一個23點鐘，即係夜晚11點到去深夜1點鐘von bis。講咗一個 range，佢話冇巴士啊嘛。喺呢一個 information sheet 咧，佢就用另一個方式去講。佢話 bis 去到11點咧，就係點咧就係會每30分鐘都會有一班車。然之後咧係點啊？係冇噶啦。去到咧就係 von bis 啦，又係就係由1點鐘去到呢個凌晨5點鐘咧。亦都係會每30分鐘會有一班車咁所以呢個邏輯上咧就係唔係講話喺11點到1點冇車，而係講話我每半個鐘咧都有一班車，但係去到11點嘅啫。同埋咧下一個時段咧就係1點去到5點咁所以呢度咧佢只不過用另一個方式去夾住嗰個冇巴士嘅時間去講啫。咁所以呢度咧就對於啲數字有少少敏感嚟嘅，其實都知道咧係要揀呢個 richtig 嘅。OK 好啦，咁所以喺度咧就最後一題咧我哋已經係做晒咁喺呢一度想同大家講一講啦咁我哋而家一次過做晒呢15題啦，每一題咧你見唔見到我咁樣同你分析咧係揾翻一個同義詞同近義詞嘅配對亦都係深入咁樣去反省翻，究竟點解佢係要咁樣問你，佢用啲乜嘢嘅基礎去問你嘅咁所以喺度咧，如果大家有問題嘅，歡迎你嚟揾我咁我會盡量咁樣去回答，祝大家做 lesson 嘅時候會有成功。